家長導航。大家好，我係李惠利中學束澤良校長。我哋而家身處一個咁靚、咁靜嘅禪修室，係來自佛教林金殿紀念小學。喺我身邊係吳永雄校長。我哋今日咧就會特別想邀請阿吳校長分享下，就係喺呢一個咁愛比較嘅世代裏邊，好多時候咧嗰啲嘅少年人，甚至去到年青人，佢哋都會唔係咁容易輸得起嚇，或者我哋叫唔輸得嘅心態。咁究竟作為一個小學校長，可以有咩嘅分享説話可以俾到幼稚園嘅家長，甚至小學嘅家長？咁而家大家細心聆聽吳校長嘅分享。吳校長，大家好啊！我係佛教林金殿紀念小學校長吳永雄啦。張校長好。咁就唔夠膽講咩心得嘅，不過就自己喺小學教育都做咗30幾年啦。的確好似阿束校長咁講咧，近年咧我哋發覺咧啲細路仔真係唔輸得嘅。我會覺得係會同家長生一個小朋友有啲關係，因為以往我哋細個，譬如我自己咧，我4兄弟姊妹嘅，我都係。哦，你都係，我就拉仔嚟嘅，我都係。係咪啊？咁咧，我哋2個家姐一個哥哥，咁我係拉仔，咁好多時咧就唔係經常會贏嘅，好多時會輸，因為我拉仔啊嘛，即係好多食嘢咧又唔夠佢哋快啊，家姐食晒啦，咁阿哥食完啦，先到我嘅，咁我冇乜嘢話一定要贏嘅心態，咁但係我覺得近年因為好多家長、好多家庭都係一個小朋友，咁萬千寵愛啊，咁好自然就我都係家長啊，我都係得一個仔嘅啫。咁我會明白啦，即係作為家長得一個小朋友，梗係最好嘅俾佢啦。係啊。咁慢慢就會養成一啲小朋友就係，咦，樣樣我都要第一，我要贏。咁邊個唔想贏咧？好坦白講，個個都想贏。但係問題就出現啦，就係譬如喺學校嚟計啦，嗱，譬如我哋都多學生嘅，我哋30班，咁每班都有20幾個同學仔。咁一級有成120幾人，咁你可以想象120幾人考第一得一個嘅啫喎，其實。咁係咪全部其他嗰啲叫輸家咧？其實你問我一定唔係。咁我認為就係要令到我哋啲細路仔點樣學識輸。嗱，學識輸好重要。人生冇可能永遠贏。冇錯。我覺得喺小學階段，我哋要教細路仔，其實最重要何謂贏，何謂輸咧？係同自己比，唔好同人比。因為同人比，永遠有人叻過你嘅。但係同自己比，你比較我今日係咪好過琴日咧？咁如果係嘅話，你已經贏咗嘅咯。但係調翻轉，我舊年考全級第一，我今年都係全級第一，但係我開始好懶惰，其實你已經係輸緊。即係我覺得自己同自己比得嘅啦，唔需要同人比。家長嘅心態都係要令到細路仔要學識輸。識輸嘅細路仔咧，佢會喺書裏邊學識到一啲吸取到啲經驗，下次會進步咯。呢個先更加重要，我覺得係。係㗎，真係能夠可以喺而家嘅年青人。佢哋往往真係希望可能係考第一各樣，咁呢個比較其實係好難避免。咁所以咧，當喺中學嘅時候啦，咁我通常咧會教家長2樣嘢。第一咧就係嘗試係將一啲無可避免比較嘅心態，不過嘗試係將佢轉回少角度叫欣賞。因為頭先阿吳校長覺得係啊，就即係每一班都係得個第一。但係若果其實譬如我舉個例子，我哋好多時候啦，當學生出去比賽啦。我哋同佢講話慶功宴咧，唔會話比賽之後先講嘅，我哋比賽之前講定，即係話俾佢聽，喂，大家咁辛苦練啦，OK，陣間大家出去朗誦比賽嘅，我哋唔理攞咩結果都好，大家其實你已經贏咗自己，所以咧我哋約定大家 OK， 跟住翻嚟嘅時間幾時慶功宴，讓到大家一齊去到重視嘅係之前嗰個過程，更加喺比賽過程啦，我哋會好多時候即係就係同同學分享翻究竟其實嗰場波 OK，我哋或者人哋。佢究竟係打得幾落力喺個過程裏邊？而反而喺嗰個嘅欣賞角度，俾學生見到咧，我哋所重視嘅唔係一個結果。咁佢哋發覺，咦，原來學校老師校長佢哋好多時重點都係放喺嗰個過程。咁佢哋就知道我哋特別係重視嗰點。咁佢哋發覺，咦，原來
俾人欣賞嘅係個過程多過個結果嘅話啦，咁某程度上佢哋都覺得呢一個係應該去到仿效嘅對象嘅方法。咁所以往往去到譬如頭先話比賽好，或者可能甚至佢嘅成績，我哋有時候咧都唔係話淨係講緊話頭幾名攞獎嘅嚇，我哋亦都好強調個進步獎，就係頭先啱啱吳校長所講，我哋當若果一個學生佢能夠進步咗幾多分嘅，我哋覺得咦你已經贏咗。咁我哋亦都成日同啲學生咧講一個比喻嘅，因為以往啦大家嘅龜兔賽跑啦，成日都係話隻兔仔贏咗隻龜，係因為隻龜啦佢可能咧偷懶跪低咗隻兔仔嘅堅毅，咁呢個都係嘅，堅毅一個係值得讚賞。而同一時間我哋有第二個擺佈俾啲學生聽嘅，就係話其實嗰隻龜當若果係同個兔仔去到 set 目標嘅時間，唔係 set 喺跑道嘅末端，而係 set 喺嗰個跑道隔離河嘅另一邊，咁就算隻龜佢游得幾慢都好啦，佢都一定贏㗎，因為佢識游水係佢嘅優勢，兔仔唔識。所以當若果我哋好希望就係幫同學仔能夠揾到佢嘅優勢，而嗰個優勢屬於佢自己嘅，正正就係頭先吳校長所講，唔係要同人比，而係淨係同自己比自己嘅進步。咁成件事情啦，佢發覺即係我諗其實喺個過程當中佢自己好開心㗎，因為佢發覺咧佢已經鬆綁咗，唔需要樣樣嘢好似而家喺 Facebook 世代喺 IG 世代睇下人有幾好，而係淨係睇下自己其實有幾好。咁成件事件對佢嚟講個欣賞角度唔同咗，個世界都唔同咗。所以係咯，好多謝吳校長今日同我哋分享翻就係嗰個點樣去到教識佢同自己比嘅角度。係咯。咁同埋我會覺得喺個過程當中一定有得着嘅。你會發現，譬如我哋頭先講小朋友小學啦，咁到6年班就要升中派位，係嘛？升中派位亦都同樣嘅咋，即係何謂贏何謂輸咧？其實最重要就係佢要揀一個合適佢自己嘅嘅中學啦。咁而第二個就係喺每個階段裏邊，同學仔都仲有啲得着。呢個係要家長要同意同埋小朋友一齊去成長，好重要嘅經歷。就係我好多時我哋會做好多家長教育，就係每一個月我哋都會有家校聚會嘅。好多家長會嚟到我哋當中就了解我哋學校做緊啲乜啦，然後亦都陪住小朋友成長啦。亦都我自己本人咧，亦都係教育局揾我幫手做咗家學合作事宜委員會啦。咁我覺得啱最近亦都喺九龍塘就分享咗個講座，同我哋嘅家長一齊去分享。冇錯。我覺得幾好嘅，因為成個過程當中咧，包括咗我哋點樣去做個廣告啦，點樣做個 PowerPoint 啊，然後同家長一齊去做個講者啊等等。其實個過程當中咧，其實家長亦都係有啲得着，就係原來喺對住咁多人講咧，其實有啲壓力。我話係，原來係就係咁啦。因為家長平時對小朋友咧，可能覺得理所當然你應該做到喎。原來逆地而處嘅時候咧，原來有壓力嘅喎。咁慢慢家長就會覺得，我哋有時要喺自己小朋友嘅角度去諗翻轉頭，係咪有盡力已經好重要啦。即係頭先提到，佢有盡力去付出，佢有準備。咁個結果，我好同意阿初校長頭先提，個結果我哋未必控制到嘅。任何比賽，除咗係自己嘅實力之外，運氣啊、天時地利人和都有啲影響。我哋有啲控制唔到，我哋只能夠控制到自己嘅準備嘅啫嘛。其他嘅天氣等等運氣，我哋冇能力去控制。冇能力控制嘅嘢，唔好花時間去處理。我自己覺得，就做好自己準備好每一日嘅工作。亦都舉多個例子啦。我哋會發覺而家啲細路仔頭先提到新生代係點樣咧？就係輸唔起啊嘛。輸唔起嘅時候，其實調翻轉，我會覺得同學仔嘅 EQ 一定要好強先得，情緒管理個情緒智能要好強。一個相對事業上有成就嘅人咧，佢 IQ 未必一定最高，但係佢相對人和處理，佢嘅情緒管理要好強。出嚟工作，我成日都同同事都係咁講嘅，唔單止同家長，對老師都係咁講。我哋所有老師都係大學畢業㗎啦，講真。但係最重要就係你點樣喺個團隊裏邊去協助，點樣帶好我哋啲同學仔，其實係人和嘅管理嚟嘅，係情緒管理嚟嘅。我哋嘅細路仔何嘗唔係任何一份事業，你都係同人相處嘅。嗱，就算嚟緊 AI 年代，我哋好多時對電腦係好多，但係無可否認，你都總係會見到人嘅，你都會同人相處。如果你唔識同人相處，又或者我驚輸唔起嘅時候咧，我以前有個師傅教得我好好，以前個校長教我好好，6個字講晒：小蝕底，大便宜。細個嘅時候我唔明呢句説話，而家我明，即係後生仔唔好怕蝕底，
多啲去幫手。原來你學到嘅嘢係屬於你自己嚟緊嘅資源，你嘅資產嚟。你嘅人生嘅事業行得幾遠，係你唔怕幾多嘅蝕底，你就會收到好多人嚟俾經歷你，呢個你嘅寶庫嚟嘅。我覺得我哋新生代就係要多啲要唔怕輸，去多啲去幫人。每一次嘅經歷，每一次嘅一啲失敗，都係一個經歷。咁下次你會更強。下次嘅時候，你面對呢個同樣嘅情景，你識點處理？咁呢個同學仔，呢個將來嘅青年人，其實冇嘢輸，因為佢所有經歷佢都有經歷過，然後佢識得點樣駕馭嗰種壓力，亦都識同人相處。我覺得呢個先係人生嘅贏家咯。係啊。所以咧，好多時候啲學生咧，有時候喺學校同喺屋企咧，係有兩個唔同標準。喺學校對住我哋嘅時間咧，佢哋知道我哋嘅要求唔係在乎結果，係在乎過程。所以變咗啦，當翻到嚟嘅時間咧，佢哋會識得講：喂，我哋頭先嗰場波打得好好嘅，我哋好捱得嚇。但係當佢翻到屋企嘅時間啦，就可能對住父母講啦：哎呀，頭先輸得好慘啊，贏唔到咁樣。因為可能即係當其時佢嘅父母就係重視贏同埋輸。所以即係都鼓勵家長，其實咧喺平時打定底同佢嘅溝通建立工作啦，係要平時做嘅，唔係打場波先見到嘅。喺平時裏邊，藉著喺你話電子媒介好多時新聞啦，或者喺電子平台啦，佢通常都係比較最好嘅。所以咧嗰度咧佢學唔到呢一樣，不過一定喺家長度學到，就係話家長點樣做俾佢睇。佢重視嘅係佢嘅過程嚇，而並非係人背後可能獲到最尾嗰個結果。當若果仔女一路見到家長，就好似見到我哋班老師、班校長係重視過程嘅話啦，佢對翻住你哋嘅時候，亦都會覺得，咦，應該同家長傾嘅時候，同父母傾嘅時間係講翻個過程係重要，因為呢樣嘢係家長欣賞嘅。咁若果家長即係你嘅細路仔，不論喺學校、喺屋企都係重視嘅過程嘅時候，咁呢一個潛移默化咧，就讓到佢日後面對任何嘅時候，都能夠知道過程係遠比結果重要，因為過程本身都可以贏。係，我覺得頭先一路提好多學校做緊嘅嘢啦，家長可以做多少少，我覺得就係多啲做聆聽啦。頭先好似阿蘇校長提到就係喺個過程當中，我哋好重視事後嗰個分享分析。我哋所講 debriefing， 即係做完個活動之後，其實好似放完煙花咁，其實冇用㗎，即係你好開心咁完咗啦，咁就係咁多咯。咁但係每一件事都有啲體驗嘅。咁作為家長可以聽下，做聆聽者，未必需要回應住嘅。等小朋友分享開心嘅經歷，或者一啲失落嘅經歷。咁適當時候問一問佢嘅感受。咁我覺得小朋友一路成長，如果你肯做佢聆聽者咧，佢願意多講俾你聽，佢自己一路成長嘅經歷。好特別想提家長就係唔好等到去到6年班，我哋小學啊嘛。我哋做教育就係好清楚睇到，逢係1年班嘅時候咧，我哋做好多頭先提到好多講座啦。絕大多數1年班嘅出席率係極高嘅，因為緊張嘛，因為幼小銜接啊嘛。咁但係去到2、3、4年班咧，可能啲家長覺得開始搣大個 B 咯，大個仔咯，就未必需要出席咁多學校嘅工作啦，咁工作坊啦。咁慢慢到5、6年班又開始緊張翻咯，因為升中派位咯。咁但係當你放咗手2、3、4年班5、6先執翻咧，好難嘅。咁所以我唔贊成各位家長2、3、4就放手咯，係適量放手係需要，但係又唔好完全唔聽唔理，咁就到5、6年班到大個就唔會再同你分享啦。咁所以我覺得無論小朋友到幾大都好，好似我而家都50幾歲啦，係咪？我仔都差唔多30歲啦。咁但係我阿爸阿媽仍然覺得我係細路仔嚟，即係喺阿爸阿媽心目中永遠都係小朋友。我覺得希望係可以令到呢個親子嘅關係繼續保持落去，好重要。係啦，好多謝校長分享。係啊，作為家長聆聽細路仔係一世嘅工作。係，多謝大家，多謝晒。